好屌少影評，咁講下呢個 Epic Elvis Presley in Concert 啦嚇。IMDB 咧俾到8.2分啊 ，Rotten Tomato 咧影評人97%，觀眾滿意程度咧去到98%。咁我自己咧係7至8之間嘅，咁其實我都覺得係好唔錯。其實本身期望咧係一個真人傳記式電影，點知原來導演咧 Baz Luhrmann 佢好耐以前係拍過《情陷紅磨坊》啦，亦都2022年嘅時候咧已經拍過《貓王》嘅傳記電影啦，所以今次咧反而係一個紀錄片式嘅電影嚟嘅，即係記錄低咧 Elvis Presley 喺拉斯維加斯 International Hotel 咧，佢嗰個嘅演出啊，台前台後啊，幕前幕後嗰個預備啊，同埋台上咧點樣同其他歌手互動啦，又同台下觀眾互動嘅。咁一如以往咧，就先讚後彈。坦白講咧，即係貓王就唔係我嗰個年代嘅嚇，我都識佢，但係我識佢嘅時候咧，已經係睇住佢發咗福啊，肚腩突咗出嚟啊等等嘅。咁但係今次咧，透過一套紀錄片啦尤其是係記錄低咧佢喺拉斯維加斯演唱會嗰個嘅期間啦，好誇張㗎，即係話有5個禮拜連續咁唱，每日唱2場。即係我見佢每場都咁盡力咁唱咧，唱到飆晒汗咧，即係佢都冇聲沙力竭，咁佢把聲咧都冇失聲嘅時候咧，我覺得好厲害啊！咁今日咧會先讚後彈嘅，咁最後咧先係附錄講解點解叫貓王咁第一個讚係咩咧？事實上就真係一個較完整嘅紀錄片嘅時候咧，我哋先對貓王咧一個更加整全嘅形象。我以前咧都有啲黑白電視嘅嗰個概念啦，或者某一啲獨立嘅歌曲嘅概念啦。有時 AGT 咧會再唱翻佢嘅歌嘅時候，就 You are the devil in the sky，I will love me tender, love me true。咁呢啲歌都係聽出耳油嘅。事實上，2022嗰真人自傳式電影咧唔係咁討，就因為男主角根本都唔似佢，係咪啊？佢好難揾一個咧可以同佢一樣嘅。咁下個禮拜咧就係 Michael Jackson 啦，但係 Michael Jackson 嗰個係用佢嘅 niece 啊嘛，佢嘅兒生有佢嘅 DNA 嘅，亦都扮得好似，咁即係爭好遠。但係所以我相信世上根本你冇一個，你揾唔到另一個歌手咧可以替代貓王可以有個演員可以演出到貓王嘅時候，咁不如就用翻貓王自己啦。佢自己都話咯，好少可以 my side of the story， 所以咧今次就用佢好多自己嘅角度、第一身嘅説法、第一身嘅資料去講解翻佢點樣睇佢自己嘅崛起啊，點樣睇唱歌啊，點樣睇服兵役啊。原來呢啲咧唔係南韓嘅時候先有，好多時候咧見到男團要服兵役啦咁樣。咁原來貓王咧 Elvis Presley 佢本身都係成名之後咧，要服兵役服2年，咁又再復出。咁今次電影嘅演唱會咧，主要就係佢服完兵役之後咧，都會有拍電影唱歌。咁然後咧，主力講到咧，佢專心呢個演唱事業嘅嚇。所以透過一套紀錄片啦，你會更加整全咁認識貓王。你睇到咧佢嘅感染力咧真係好厲害嘅，係佢最巔峰嘅時候即係仲係瘦底嘅時候，你見到佢肚腩突出嚟嘅。同埋我欣賞佢咧，當中有好多嘅説話，佢做人態度咧，即係敬業熬業嘅。你見到佢唱到出晒汗就知㗎啦，搏晒老命喺度喐喺度揈嘅，好全程投入嘅。甚至有時有啲影子咧，我覺得阿 Queen 嘅 Freddie Mercury 其實係學佢嘅喎。台上點樣去挫點樣投入又模仿喺電子吉他度彈其實佢除咗一個歌手，亦都係個指揮家咁樣指揮住全個舞台嘅歌手同埋樂師咁樣，幾時係拉向高峰，幾時係慢慢係飛 out 停幾時又同個觀眾互動。嗰時我睇個 Ace 嘅演唱會啦，或係 Freddie 帶出嚟原來唔係，即係逢親咧，即係有感染力嘅歌手都會咁做嘅。咁貓王咧都玩得係出神入化。仲有啲咩地方睇到佢敬業熬業咧？就係有記者訪問佢，你服完兵役咯喎，你點樣睇戰爭呢樣嘢咧？你係咪反戰咧？咁我覺得貓王原來好謙遜嘅。佢話我只係一個 entertainer 演藝人娛樂大家嘅啫。佢唔答，不願置評。佢然後就話啦，我將我嘅諗法，我自己個人嘅看法留俾我自己。咁然後記者繼續追問佢，咁係咪每一個演藝人咧都要將自己嘅看法留俾自己咧？咁然後貓王就話啦，我唔配咧回答呢個問題。I can't even say that 咁佢幾番嘅説話啦，正正同依家有時去荷里活啦或者攞金球獎嗰啲領獎嗰啲明星咧走上台咧就有一番政論咧係大相徑庭啦。你唔好忘記，你只係一個 entertainer 你出嚟攞獎，可能係評審或者啲觀眾係滿意你套電影嗰個演出，就唔需要藉著嗰個機會咧去發揮你嘅任何嘅政見同埋立場嘅。
Look, talking of all you perverts, it was a big year. It was a big year. You'd call your agent, wouldn't you? So, if you do win an award tonight, don't use it as a platform to make a political speech, right? You're in no position to lecture the public about anything. You know nothing about the real world. Most of you spent less time in school than Greta Thunberg. So, if you win, right, come up, accept your little award, thank your agent and your God, and fuck off. 咁同我唔同，我哋影評係任噏嘅，咁你即係純粹一個明星或者歌手啫。咁我好欣賞咧貓王嗰句説話，我都欣賞導演特登剪輯嗰句説話。反而喺我角度咧，哇！呢、個都係一個高潮中嘅高潮嚟嘅，即係同佢嘅敬業熬業咧係成一個嘅平衡線咯，兩條腿一齊走路咁樣。另一方面咧，我有留意到咧，場內咧有啲嘅老友記拍手啦，有一首金曲完咗嘅時候咧，哇拍手拍手拍手！我隔離嘅老友記伯伯佢一睇完咧就話：哇個剪接好好！咁我自己都欣賞個剪接嘅，就係咧佢即係大概1個鐘頭9個字嘅電影啦，佢用20分鐘度咧就交代到即係貓王嘅成名之路。哇！其實一個咁傳奇嘅人物，你用20分鐘去交代咧，交代得咁清楚全面咧，好難得㗎啦。咁然後剩翻嘅功夫咧就係講緊頭先講咗啦，喺拉斯維加斯嘅裏邊，佢點樣去預備佢嘅演唱會啦，500首歌，即係揀20首啫。咁同佢樂師啊不斷去練習啊，咁啊佢冇架子喎，有傾有講嘅喎，有笑咁樣嘅喎。咁然後咧成個演出過程咧，佢就會剪接咗有時係台上即席嗰個發揮，同一時間又係幕後嘅時候嗰個練習，咁互相交錯嘅時候咧，我欣賞呢種嘅表達嘅，即係有少少嘅暗示就係咩咧？個畫面説故事就係咧，佢都表裏如一嘅。佢喺台後冇架子，台上係冇架子嘅，台上面係有黑人歌手嘅。喺嗰個年代嚟講咧，如果你對一啲係即係美國南方嗰啲咧，其實佢哋係歧視有色人種啊嘛。但係嗰個時 Elvis Presley 咧已經係使用黑人歌手，亦都好中意佢哋嘅藍調，將佢嘅藍調咧放咗喺舞台上面去唱，混合咗福音派嘅詩歌啦，混合咗 rock 啦。咁當然佢都見證馬丁路德金被槍殺啦。咁難得就係咧，佢呢個一代巨星咧，其實佢出身寒微嘅，但係佢又冇忘記佢自己嘅出身，以至到咧佢成名之後咧都唔會做咗一個暴發戶啊，或者狗眼看人低咯。咁啊，藉着呢一個紀錄片咧，我更加確信咧，即係 Elvis Presley 其實都係一個好真嘅人啊！你台上見到佢喺當其時咁多人係歧視黑人嘅時候咧，我可以話佢嗰一刻其實係唔係咁政治正確嘅噃啊！咁但係咧，佢都係擇善固執咧，呢個係欣賞嘅。佢頭先都講咗少少嘅，佢係一個跨風格嘅演繹㗎佢自己都講㗎，佢有藍調啦，即係黑人嘅音樂啦，佢有福音詩歌嗰種感覺啦，因為我係細細個就翻教會㗎啦，阿爸阿媽帶佢翻教會，佢都喺教會度獻唱，養成佢中意表演嗰個嘅習慣嘅。咁亦都有 rock 啦，所以佢嗰個名銜咧，佢係搖滾之王King of Rock and Roll 咁下個禮拜 Michael Jackson 咧就係 King of Pop 啦，即係互相輝映㗎。咁頭先我講少少嘅 Queen 嗰個 Freddie Mercury 咧，我開頭以為佢用個波希米亞狂想曲咧，佢話要用 choir 嗰種表達，我開始喺度諗，咦 Queen 裏邊嘅 Freddie 真係好創新喎！大家睇翻貓王嘅時候咧，貓王起碼俾佢做咗10年。用呢個演繹，即係台上面嗰個 rock and roll 嘅風格咧，係融合咗 choir 嘅，所以有時唔睇都唔知。仲有貓王用啲 Bob Dylan 嘅笑話啦，咁我查翻咧，其實 Bob Dylan 咧就係1941年出世嘅，貓王早佢一啲，1935年。咁點解會用佢做笑話咧？當佢有時真係拉斯維加斯個演唱會個演唱廳咧，佢開冷氣開到好行啊嘛。佢係咁唱嘅時候咧，喉嚨就乾啦。咁有句説話就係 My mouth is so dry, it feels like Bob Dylan spent the night in it。咁佢想講咧，把聲好似唱到好似係 Bob Dylan 把聲咁樣，較沙啞或者重鼻音咁我 AI 就話咧，未必係有貶義嘅。咁呢個事實上咧，貓王都中意咧 Bob Dylan 有啲嘅歌咁樣嘅。咁即係大家一個同期嘅歌手啦，亦都係劃時代嘅歌手，有唔同嘅演繹啦。一個係 country 啦，而佢就 rock and roll 嘅。咁當然 Bob Dylan 之後咧都有改變咗佢嗰個嘅表達嘅，都會用到電音。佢本身出道嘅時候係 unplug 嘅，咁之後咧都唔介意啦。咁好啦，講完呢一系列嘅讚位咧，即係最後都有少少談多多趣啊嘛。You're the devil in disguise.
咁彈係咩咧？個彈就係咧，如果你真係中意金曲嘅時候咧，可能你會嫌當中嗰個金曲嘅時間同埋表達係唔夠㗎，因為好多時候咧，佢係不斷咁穿梭剪接啊，又講翻以前啦，又講下依家啦，又講下台前幕後啦。咁好多時候一首歌係冇完整地播放嘅。或者係片段式嘅，咁嘅時候咧，咁一定絕對係唔夠喉嘅。譬如話 Love Me Tender，我走嘅時候，都有個同場嘅觀眾都話：哎呀，好中意呢首歌咁啊，唔夠喎。咁我自己覺得係嘅。我記得就係應該係電影臨尾嘅時候，可以播3-4句咁樣，咁啊完啦。咁係唔夠喉喎。頭先我都話啦 I walk like an angel。You're a devil in disguise 嗰啲佢矛咗喎，又或者嗰時許冠傑改咗做咩佛跳牆，點解咁鬼香？即係成首歌就改咗，佢叫通又好唔同，味道好唔同，本身就係、又係唔係好夠喉嘅，播咗幾下，咁就好可惜。即係呢個係有得有失嘅，即係用呢種嘅表達方法嘅時候咧，冇錯，佢不斷咁去穿插咧，加插佢貓王第一身第一手嗰個嘅觀感啊、觀點啊、説話咧係好嘅。但係慢慢咧，第二個彈位就係咧，好多時咧去到中段嘅時候咧，都係個 pattern 唱下，然後再加插咧啲貓王嘅回憶嘅話，貓王嘅感想。咁好多時候咧，都係個 pattern 嘅時候咧，我覺得悶。我有幾夜瞓咗，有啲歌舒服噶嘛，個 pattern 又重重複複，咁我瞓咗。咁但係之後咧，多翻啲咧台上嘅互動啊，或者同台下互動啊，你知咧，有時嗰啲歌迷好狼死噶嘛，衝上台啊，或者攞到佢啲抹咗汗嘅毛巾都已經好開心啊，或者夾硬去索吻啊，佢又好 welcome 啊，呢啲都令到我哋睇得投入嘅嚇。仲有我自己欣賞就係咧，貓王佢嗰種咧，頭先我講敬業熬業嘅，我冇補充。佢講到一句好好嘅就係話咧，類似記者問佢啦，你怕唔怕自己冇咗私隱諸如此類啦嚇。但係貓王就話佢更加怕咧，啲人唔會再嗌佢，唔會記得佢，唔會問佢攞簽名咯嚇。冇錯，你而家出到街嘅時候，哇時時都俾人哋索吻啊、索簽名啊，好似好煩咁樣樣。但係話 I get used to it， 我習慣咗，去接受咗。This is the business 咁我欣賞佢啲老一派嘅歌手演員咧，即係你又唔會話又要有咗 A 嘅時候又話要 B， 有 B 嘅時候又話要 A， 有啲又話要成名啦，成咗名之後咧又話冇咗私隱喎，有私隱嘅時候咧又好似又冇成名咯，有時咧魚與熊掌嘅，咁我欣賞咧佢夠豁達，夠第一開，你成咗名嘅時候你預咗係冇咗自己噶啦。冇咗你自己私人時間㗎啦，好似 Michael Jackson 咁樣啫嘛。你一紅咗，你點樣去落街去 supermarket 買嘢啫？冇可能㗎啦。所以 Michael Jackson 自己整個 supermarket 俾自己去 feel 下。哎呀，今日去買嘢啦，其實成個 supermarket 佢自己整嘅嚇。咁冇辦法，你成咗名係咁，尤其是你要係去到呢種超級巨星嘅時候咧，你係冇咗你自己私人時間㗎啦。咁但係佢係豁達咁接受咧，我係欣賞嘅。即係我意思唔係話咧，藝人唔可以有自己嘅時間，藝人唔可以有自己嘅私隱，我又唔係咁嘅意思。但係調翻轉咧，佢哋要接受咯，因為你上咗嗰個位，去咗神台嘅時候，你預咗啊嘛，係咪啊？咁當有一日你即係跌翻落嚟嘅時候咧，你又唔好喺度怨喎，因為花無百日紅。咁我欣賞咧佢嗰種嘅直率嘅。另一個少少彈就係咩咧？可能始終電影都係㗎啦，或者下個禮拜 Michael 都一樣嘅，將佢最輝煌嘅時候推到最高峰就完啊！咁所以我哋咧喺到電影裏邊咧，我哋就睇唔到佢發咗福嘅演唱會啦。咁有時係見到佢着啲 V 啊嘛，露咗啲胸毛出嚟啊，仲係好 fit 嘅，我哋好貼身。咁但係當佢後期嗰啲咧就肥貓王㗎啦。突咗個大肚腩㗎啦，咁冇嗰啲啦，亦都唔會講到佢啦，有千人斬嘅經驗啦，咁呢啲你可以自己 fact check 啦，亦都唔會再講到佢最後嘅時候咧，佢心臟病發佢心臟病發去世嘅時候咧，我冇記錯咧，就應該喺魚翅嘅時候，我仲係睇緊本鹹書嘅，咁哎呀心臟病發咁佢都走得抵啊，有千人斬啊大佬係咪？不過自己最後我自己有一個反思啫。當年呢啲嘅歌星好難得咧，佢台上可以唱聖詩㗎，佢有唱聖詩㗎。不過有時候我諗抵死嗰個場地咧，其實就係拉斯維加斯啊嘛，喺賭場隔離啊嘛。咁有好有壞啦，或者調翻轉，當你唱緊聖詩嘅時候，另一方面你又食粉絲喎，嗰啲粉絲好 welcome 俾佢食㗎。
好 welcome 俾佢食㗎。咁佢真係唔客氣啦，所以有一個千人斬就咁解㗎嘛。所以一個即係有時人係冇完美嘅，係咪？即係我又唔係話佢做得啱，只不過有時咧，即係人有時就係咁矛盾咯，咁矛盾先至係人啊！咁呢個留俾自己個觀眾咧，自己去酌量啦。不過講到尾咧，即係一代嘅巨星扭轉咗嗰個時候嗰個演藝事業咧係堅嘅。咁最後咧，即係跟住我真係好中意佢某一啲歌。咁但係將啲歌咧金曲啊斬件式咁樣咧，我覺得到行唔到肺。咁有時我都冇諗過，佢有唱到咧 A Bridge Over the Troubled Water， 我仲喺度諗歌手唔係 Simon & Garfunkel 嘅咩？咁原來真係 Simon & Garfunkel 阿 Simon 寫嘅，咁但係佢都有翻唱。咁佢翻唱咧，貓王有貓王嘅味道啊！咁呢個都係讚嘅地方嚟嘅，即係好特別。呢個講唔到，呢個你要自己聽啊。因為如果我而家係播晒佢歌嘅時候咧，就會變咗侵權㗎啦，所以最後你要自己聽咯。好啦，最後咧，所以點解我就俾到7至8分就咁解啦。咁最後有個附錄嘅貓王點解叫貓王咧？咁純粹我哋係香港嗰個叫法嚟。咁 Elvis Presley 咧，因為佢本身係有另一個綽號啊，叫 Hillbilly Cat， 即係山貓啦，或者鄉下貓。咁啊，即係出身卑微㗎嘛。咁但係同一時間紅咗之後咧，就 King of Rock and Roll。咁所以將兩者咧結合嘅時候咧，我哋呢啲香港地區華語地區啊，就會簡稱佢咧，又有貓嘅優雅，又係搖滾嘅王者。你有時見佢個身嘅衣着啦緊身 flamboyant 嘅嗰個衣飾閃靈靈啊，金腰帶啊，大隻戒指啊。咁所以有一個貓王，佢嗰個山貓咧，對 Hillbilly Cat 咧，就係貓王出道嘅時候，因為佢出生於咧美國南方結合咗嗰啲 country music， 所以早期咧就會被歌迷咧或者係電視台形容佢就係對 Hillbilly Cat， 來自鄉下嘅山貓咁當然佢慢慢咧，佢有佢自己獨到嘅演繹方法啦。當佢好投入嘅時候，就係咁震，係咁搖咁啊 King of Rock and Roll。咁所以會唔會就係嗰個 King 同埋嗰個 Cat 混合咗埋一齊嘅時候，就叫貓王咧？坦白講，有好多時候咧都好難去追溯翻㗎啦。個情況有啲似係 Macau 咁樣樣，咁係啱乜定係有其他嘅緣故叫做 Macau 咧？咁啊，即係無從稽考㗎啦。但係個可能性都有，咁依家一樣咯。貓王仲有另一個説法好得意嘅，因為表演嘅時候咧，即係充滿魅力，同埋有時嗰啲歌迷咧，無論老友就好似依家咁樣樣 Mirror 咁嗰啲，都有好多師奶啊、阿婆啊中意㗎嘛。咁一樣咯，貓王唱嘅時候，台下都有唔同年齡層嘅。哇！叫晒春咁樣嘅，有啲人就喺度藉此去取笑啦。哇！好似個公貓喺度叫，哇！台下咧啲黐貓就係咁發狂咁叫，咁所以個貓王嘅形象都好出，就咁解。咁呢個係第三個解釋啦嚇。By the way，最後咧原來我係冇貓王公仔嘅，咁我只係得史迪仔。咁我都買咗佢貓王公仔，我想要白色衫啊！白色衫都係一個標誌性嘅衣着。咁但係咧，呢個公仔就冇白色衫，得黑色同埋黃色，好可惜。抽扭蛋先可以抽白色，好難抽啊嘛。淘寶又冇晒，咁冇辦法啦。如果你非常分享咧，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